C 圈，A B 知唔知點行？知道。啊，行完 A 同 B 翻嚟我呢一度，再停開始計時。哦明白嗎？都要再停低我，翻到嚟就係聽我啊，翻到嚟就停低，再開始計時啊。冇錯冇錯。哦，即係唔係 rolling start？係得清楚。手等一熄燈啊！好，你可以幫好。手起就開車。啲人信都咁有成搞呢啲晒到。啊，呢個阿叔80幾歲。係咩？好。哇！非常好啊！very good 啊！呢啲先係噶嘛！哇！路障喂，好多玻璃喎，大佬冇人掃嘅喂。蘇貴。哇！好燉啊喂，唔掂啊！啊！但係你個避震暫時都未聽到噥噥聲，即係未刮沙板喎仲。唉，冇㗎啦，嗰邊冇㗎啦，係嘛？你仲話嗰邊有？哇！幾燉？點掂啊？快唔到啦！唔係嗰個叫做咩啊？唔係嗰啲掃把佬啊，大佬點玩啊？哇！呢度都唔掂啊！呢度噥噥聲喎，都唔掂啊！好勁啊都！哇！唔掂啊！哇！推頭啊！哇！即係你尾碌車會推頭啊？就係尾碌車先推頭啊？唔係啊，尾碌車都會推頭。如果前邊轉彎轉唔到，嗱呢下肯定冇嘢喎。哇唔掂啊！太燉啊！後邊追埋上嚟嘅，我諗我會出現，搞唔掂啊呢個。嗱你仲話啱揸山啊呢個後邊都仲話有喎，梗係冇啦。嗱呢啲人喺山頭度睇啊！喂呢個應該揸架 Swift 嚟好啲啊呢個。啊！但係冇人用電車參賽喎，好似。但係呢度都仲未完嘅喎，賽完呢度，跟住過翻去 A 圈喎，眼勁咧又，哇！想變阿叔，哇！呢個阿叔就係咁樣，哇！一反就係咁樣反咗出去啦，哇！唔係大家都好謹慎嘅，跟過嗰次之後，阿叔唔係冇揸唔到啊！呢架車基本上太燉。我又驚，我又驚燉到唔係避震，係驚佢燉到啲喉啊大鑊啊啲石硬穿咗，即係唔使玩啦。又會咁嘅啊？係啊，硬穿咗啲喉咪硬穿死氣喉咪唔使玩。啱啊！呢個速度 keep 住都係20-30。佢哋又玩幾多啊 ？keep 住60-70咁樣劈入嚟。你而家純粹係試車圈，一陣間你就嚟都冇得嚟嘅呢個。真㗎啦，你係嘛？呢個都唔識玩呢啲，我都未揸過蛙哩，老實講。我有個咁樣㗎，哇！叫我玩卡仔，我一落我就撳去到唔盡。好嚟咯又。哇！你咁唔安全喎，係比賽喎。好嚟啦嗱，哇好慢啊，4分啊！好嚟咯喎，好準備好。好。有路障啊呢度，哇！嗱，第啲試車4分，我諗都好難突破嘅。嗱呢度呢段唔掂啦，呢段
揸呢段，快都快唔到啊！哇！擺晒嗰啲山嘅點啊？但係頭先有個話玩完冇得洗車喎，搞錯。反而玩完冇得洗車。哇！呢度真係唔掂啊！呢度，唉，我話快唔到嗱，呢度推頭嗰度。哦，呢個玩到6點嘅呢度。而家幾點啊？睇而家幾點？而家5點都未夠啊！超應該睇下先。哇！要轉下波喎，唔使點轉啦，其實二波係咯，二波玩晒都算啦，應該2轉3嘅有啲位，不過算啦。嗱，佢哋肯定呢度喂，你一2落轉3，路即刻用個二波勁啫嘛，冚聲咁嘛，玩到勁咁樣。位。哇！哇！呢個悲劇重演喎。應該唔到呢啲黑色樹皮嘅。唔知啊，唔知啲胎係咪用啲唔知咩胎甩咗啲？哇！碌石，哎呀差啲，哎呀切一聲啊！切一聲啊，終於哇！玩到6點，即係6點8個字就翻到酒店。頒獎晚宴頒咩獎？呢度最快咯。我呢度個頒獎啊！哇！咦，咁好慘喎！頭先嗰架俾人頂住，咁佢咪好，咁佢咪唔抵咯？係咯，唔知前面嗰個點解會追到前面嘅我都唔明，咁咪追到我哋㗎。好似冇，暫時都冇頭先咁肉酸。而家係咩啊？而家係逼停咯係嘛？仲加出嚟呢個出啦，出啦。哇！點樣拆翻個 sensor？又要嚟呢度拆翻個 sensor。我唔知啊，應該係啩？喂，又炒佬啊又！冇人指示啊，唔知啊。幾多？咦？哎呀，唔記得睇。